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又係我華樂坊主啊。咁我哋琴日先至係拆咗箱啫喎，係咪琴日啊？係啦，咁今日咧又有咯喎，即係流水式㗎嚇，咁希望唔好令大家失望啦。好啦，今次呢啲亦都特別啲㗎啦，有啲特別嘅，咁你睇到啦，今次買一對好平嘅波鞋啦，咁睇下咩點樣先啦嚇。嗱，而家開始拆㗎啦。好，先睇波鞋先。好啦，而家發覺都唔好嘥呢啲膠袋，呢啲膠袋咧我嚟做垃圾袋都好，即係我嚟執啲垃圾咁。好啦，嗱呢個就係波鞋啦嚇，睇下滿唔滿意啦。好，咦？好啦，呢對咁嘅嘢，好似幾好喎。係啦，咁咧個底都好軟喎。係啦，咁大家估唔估到呢對幾多錢啊？10幾蚊咋，17個幾啊！即係咧越嚟越向極限嚟到做一個挑戰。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挑戰嚟嘅，我都預到唔知好唔會好㗎啦。咁啊，純粹咧試下咧用呢個最低嘅價錢咧買呢個史上最平嘅波鞋啦。嗱，咁而家咧我就要拆箱啦。咁我一陣間咧，我諗我會試嘅。咁試完之後咧，就再拍翻嗰個片俾大家睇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個樣係幾靚嘅嚇，係嘛？個樣係幾靚嘅，啲漸變色嘅成咁樣咧，同埋好輕啦。咁同埋最緊要咧鞋啊，最緊要個底軟啦。嗱，個底真係好軟嘅。咁啊唔知點啦，唔知着成係點樣啦，同埋又唔知襟唔襟啦。老實講，就算你話當即係着幾次都抵啦，咁嘅價錢。好啦，第二樣啦。嗱，呢個亦都係一個驚喜，應該可能係希望係驚喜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我第一次買嘅水果啦，即水果我不嬲都買㗎啦。咁就係呢一種水果咧就第一次嘅，咁俾大家睇下先啦。大家睇下咩嚟喎？噔，好啦，兩個嘅有。嗱，今次呢一個咧同我上次買嘅蜜瓜就唔同嘅。我上次買一個咧就係嗰啲咁嘅即係嗰啲係網民瓜啦，超甜嗰啲啦，綠色肉嘅。咁今次呢個就唔係，呢個就係正宗嘅哈密瓜，即係黃色肉嗰啲咧，係啦。不過呢度咧好似爛地，即係佢唔知係咪爛咧呢度。我諗我切咗佢兩間，切咗去食啦咁樣，因為佢樣就唔係好爛嘅，但係呢度好似咩咁啊，因為我都食咗佢算啦。好啦，咁一個啦。咁呢個第二個嗱，呢個就完美啦。呢個連條框都好乾啊。因為呢條框如果發毛嘅話咧，即係濕嘅話咧，咁佢又成個瓜好易冇嘅。咁而家我咧就係即係佢有賣兩個咯，都係10零蚊嘅咋咁樣啊。咁啊都幾抵啦。係呢一個啦，呢個要一陣間切嚟睇下點先啦。好啦。跟住啦，睇呢個係咩咯喎？呢個好特別嘅嘢嚟嘅。咁咧，如果好專業釣魚啲人就知係咩嚟㗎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桶啦。咁咧嗰啲人咧就如果係好專業釣魚啲咧，有啲浮標咧，咁就用呢個桶嚟裝住佢嘅咁樣。但係我呢個咧就完全唔係用咁嘅作用啦。我嚟裝啲香嘅。即係裝啲槍咧，即係有時出去出邊拜佛啊，成咁樣咧，咁嘅時候咧，咁就用自己嘅香噶嘛。咁但係佢原本嗰度咧好大樽咧，咁我就攞呢個細嘅去啦，係啦，咁樣呢個細嘅，幾蚊雞嘅嘢嚇，比我想象中好啦嚇，即係兩三蚊嘅嘢，竟然可以咁好嘅，個樣咁靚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就係咁樣咯。好啦，咁呢個係咩嘢咯喎？呢個咧我真係都唔知係乜喎呢個。
哦，係啦，呢個都係啲拜祭用具啦，即係我哋即係俾我媽媽整咁樣咁啊睇下得唔得先？咦，好曳喎，個質地唔係好好喎，睇先嚇。佢就話咧係一個梯形嘅金磚，但係咧見佢咧呢啲咧就好似好腍喎，唔係好得唔得？睇下得唔得先嚇。呢個麻麻地，比我以前買嗰啲真係差陣好多。試下先嚇。都 OK，不過咧接嗰陣就要嘥時間啲啦。嗱，咁呢個金磚，不過呢個金色唔係好夠啊，係啦，即係成色唔夠高嚇，咁樣啦。咁呢個都 OK 嘅，嗱，接不出嚟咁嘅形狀咧，咁啊揾少少膠紙黐一黐佢咧，即係掕一掕咧就會好啲啦，係啦。咁都 OK 啦，算啦，幾蚊雞係嘛？即係唔知10零蚊定幾多錢啦。咁呢度就有唔知50定100啦咁樣，係啦，咁啊算啦。咁呢個下邊呢啲好似好啲喎，係第一張差啲啫喎，係咯。嗱，呢啲都幾靚喎，係啦，咁樣啦。好啦，咁啊今日就係咁先啦。咁啊多謝大家啦。嗱，一陣間咧我咧試完波鞋之後咧就同大家拍視頻，同埋我要講講我淘寶中伏嘅經過嚇。咁一陣間再傾啦。咁而家咧就要試下今日呢對鞋係點樣喎。咁樣咧就試一試先。好啦，着好啦，睇下大家睇下先 ，OK 喎。佢咧就不過咧就佢呢個位咧就好，即係可能佢啲皮薄啊，咁啊變咗個位咧就好似闊一啲咯。咁如果加翻一塊嗰啲軟嗰啲咁嘅墊咧，即係嗰啲運動鞋嗰啲軟墊咧，咁就非常之理想㗎啦，咁樣啦。咁亦都好舒服啦，好軟啊，最緊要個底軟啦。即係如果你落嚟跑步或者行街都好啦，你始終都會痛㗎嘛。OK 喎，嗱個樣亦都 OK 啦。咁但係當然啦，10幾蚊嘅貨，你冇得要求好多嘢㗎啦，係嘛？你又唔可以要求到佢係話，即係又要好似幾百蚊嗰啲咁嘅貨，絕對冇可能㗎啦，啱唔啱先？係啦，但係如果你以10零蚊嚟講咧，佢嘅性價比就算好高㗎啦。同埋咧，我都講啦，嗱。佢對鞋咧，嗱佢個缺點就係咩嘢咧？就係呢啲佢呢塊咁樣啊，好薄㗎啫。你睇下，嗱撳都撳到，好似塊布咁嘅啫，即係好薄嘅咁樣咯。嗱咁亦都有好嘅，譬如你天熱着咧，你咪冇咁辛苦咯，透氣咯，係咪又薄咁樣啦？咁但係亦都係因為薄咧，所以先咁所以可以賣到咁平啦。如果佢好似平時嗰啲即係皮嗰啲咁樣咧，即係整到好厚咧，咁啊當然又唔同埋做法又唔同咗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嗱個 design 個顏色都 OK 啦，即係你話講你17個幾銀錢啊嚇，即係折合港紙啱20蚊啦嚇。咁你買啲乜嘢啊？係嘛？你買條油炸鬼10幾蚊啦，係嘛？所以呢個咧，即係呢個價錢咧就冇得輸㗎啦，可以咁講係嘛？呢個價錢冇得輸㗎。嗱，大家睇下幾好嘅只要我加翻塊墊落去咧，咁就 perfect 㗎啦，咁樣嚇。好啦，嗱。咁樣咧就咁呢個我哋試啲鞋咧試完咯喎，咁呢個當然啦，真係我覺得真係好平咯就算你只係能夠着幾次都抵啦，同埋你哋即係多一對嚟襯下衫都冇所謂，因為我又唔係中意求名牌啲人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啲咁嘅嘢咧我都着得好開心嘅就係咁樣啦不過呢個第一對咁平嘅鞋啦咁即係真係好抵，真係可以話好抵咁樣啦，咁亦都係我諗夏天着應該幾好
好啦，嗱，今日咧我就要講講咧，即係老貓燒鬚啦。咁喺淘寶嗰度咧，我就錯咗件嘢嚇。咁其實自己都有啲責任嘅。咁咧點解咧？嗱，即係咧我淘寶嗰度咧，因為上次買嘢咧就係1蚊直，即係包郵到香港嗰啲咁樣啊嘛。咁我咪用咗自提點嗰個咁嘅地址咯，慣咗喺嗰度啦咁樣啦。咁今次咧我又做啲咩嘢咧？我又係買翻嗰啲1元購啲嘢。即係1蚊嗰啲咁嘅產品啦，咁樣啦。咁樣咧咁我就唔記得咗轉啊。因為咧佢啲產品咧佢都有啲1元購嘅，即係有啲都係可以免郵嘅，但係佢唔係全部。咁變咗一個 batch 啦，一批嘢咧。咁咧佢其中有2-3件就係可能係1元購嘅，即係1元免郵嘅。另外啲就唔係喎。嗱咁呢種情況之下咧，咁最理想就應該點樣咧？就將佢咧就擺翻落去嗰個嘅即係個地址就係個集運倉啦。咁就咧，然後再自己就將佢即係集合嚟到集運啦咁樣嘅。咁咧就因為嗰度平好多噶嘛。咁如果佢係用翻佢一個叫官方集運嘅話咧，咁佢嗰個運費又貴一啲嘅。好啦，咁我買咗其實咧都係得0.5都唔夠 kilo 嘅嘢啦嚇。咁樣咧就佢而家收我咧就13個幾郵費喎。係啊，咁就我而家諗緊好唔好俾咧？即係如果唔俾嘅話，我寧願唔要嗰啲貨咯。嗱，嗰啲貨咧我就用咗20蚊買啦嚇，即係有成19-20件咁上下嘅咁樣啦，咁樣啦。咁咧就因為我覺得好唔抵啊，即係仲要再加啲嚟，因為佢即係仲要再加嗰個錢嚟去買嗰啲嘢喎咁樣啦。咁但係咧個量又真係好多喎，成20件喎咁樣，所以我都唔知好唔好再嘥呢13個幾啦，定係算啦，我唔好再嘥錢啦，直情咧就嗰啲嘢咧就放棄咗佢啦。就有得益下上面嗰啲倉嗰啲人啦，咁樣啦，咁就唔會走去集運咯，咁樣啦。咁大家覺得咩意見咧？大家覺得我應該係俾嗰13個幾嘅郵費去即係攞翻嗰啲嘢啊？定係話算啦，我即係當蝕咗就算啦嚇，嗰20蚊啊當喺街度跌咗算啦咁樣啦。咁大家有冇啲咩意見咧？咁啊請歡迎留言啦，咁我都可以參考大家嘅意見嘅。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咁麻煩大家咧，最緊要咧就係咧呢個嘅訂閱啦嚇，因為我真係好需要大家嘅訂閱嘅。咁留言讚好同埋分享俾大家都係好中意買呢啲網上嘢嗰啲啦，嗰啲朋友啦咁樣啦。咁啊多謝大家咯，好多謝大家支持，拜拜。